聽講大嶼山分流呢條路線最近都幾熱門，一於趁今日平日有假期就過嚟睇下啦。遠征嚟到石壁水塘呢個站之後，發現四圍真係沿路山卡啦咁樣啊，即係冇車啦，同埋冇人。咁首先呢，我哋今日就會行去分流啦，然後就會跟住呢度嘅指示牌去分流炮台，咁就應該8點幾9公里左右。好啦，開始行啦。其實沿途都只係得一條路嘅啫，行到咁上下，大概行15分鐘之後呢，就會去到呢個閘口啦，就係大浪灣引水道。咁就要開始上返少少山，跟住穿過個閘之後呢，繼續向前行。呢段路除咗可以行汽車之外，亦都有一啲 mountain bike 可以行嘅，所以行嘅時候都係要小心車輛。由12.4出發行咗4-5個字道呢，而家都仲係喺引水道嘅路段。暫時全部都係石屎路啦，有些少上斜落斜位，不過全部路都暫時嚟講呢好好行嘅。唯獨是係去到接近尾段嗰陣就會有啲沙石路啦，咁所以到時可以再衡量翻嗰個步速要點樣調整。暫時都依然係呢啲路啦，所以其實有少少悶嘅。以高級路線嚟講，暫時都真係幾容易。用咗唔夠1個鐘嘅時間就去到九嶺涌營地，睇落暫時進度好似都唔錯喎。頭先我哋就喺石壁嗰度開始行啦，就一路咁樣沿住海邊咁樣行到而家呢度就係九嶺涌營地。咁陣間呢，就需要繼續兜落去分流，再行，跟住個終點呢，就喺大澳。大澳喺邊啊？基於時間關係同埋今日得一個人行呢，所以都唔想阻太多時間。咁我上網睇見九嶺涌入面就有一個觀景台嘅位啦，如果有時間嘅話都可以去望下。不過今日我就唔會去啦。行咗1個鐘頭多少少啦，坦白講我覺得係悶嘅，甚至呢一度令我諗翻起嗰陣時群青蛙最尾一日由大潭行去紅山半島嗰陣，就係喺啲森林啊、引水道隔離嗰度行，跟住而家呢一度呢，因為收唔到網絡啦，所以其實係冇歌聽嘅，咁就更加難捱。所以如果平時聽開網上嗰啲音樂呢，不妨可以 save 定啲歌落嚟。好感動啊！行到嚟呢度之後，終於有翻啲微弱嘅網絡啦，同埋個牌而家呢就話要行落去分流嘅，大概行半個鐘，咁就睇下半個鐘之後有咩睇啦。頭先就落咗幾步樓梯啦，就去咗呢條澗嗰度，咁陣間呢就要過返對面嘅。如果平時有水流嗰陣，真係要特別小心，唔好跣親。好，上返山先。冇錯啊，沿路行你冇睇錯，係真係冇人㗎。至於平時假期會唔會熱鬧少少，我就唔知啦。但係尤其是行到呢啲位，真係要特別小心，唔好跌落去。而且左手邊嘅欄杆都只係輔助㗎咋。行咗成個半鐘之後，終於喺沿途上見到有人。哇！真係原來呢條路都有人行嘅。咁原來嗰個人呢，佢就喺九嶺涌個營地嗰度瞓咗1晚。之後佢個 friend 呢，就今日先嚟揾佢。咁佢個 friend 就話行咗個幾鐘先去到呢一度揾到佢啦。咁都 OK 嘅，即係一般人嘅進度都應該2小時內會行到去分流附近呢個位㗎啦。第二呢，就係睇下先啦，分流炮台。好啦，我哋今日有時間就會落埋去分流炮台。第二呢，就係紮咗營嗰個朋友仔，佢就話以前未有欄杆嗰陣，梗係難行好多啦，要更加小心啦。咁另外就係佢話夏天行係一定會中暑啊，要帶夠水嘅。如果要過嚟行呢度長途路線嘅話，就要注意返以上嘅嘢。
轉咗入去分流炮台嗰段路之後，就要落山啦。咁呢一度就比較多樹蔭，聽到都好大風聲、樹聲，同埋嗰個路況已經係比頭先冇咁靚噶啦。因為地下上面會有一啲枯乾咗嘅樹葉啦，咁即係會跣啦，所以要小心嘅。另外就係有啲泥沙石路，咁但係so far我今日冇着行山鞋呢，都仲應付到。反而就係路面有少少窄啦，咁所以就要小心睇清楚每一步，同埋唔好喺啲碎石嗰度拗柴，因為呢一度個網絡收得好弱，咁 touch wood 有咩事要求救就真係會比較麻煩啦。跟住呢，呢一個前面有山泥傾瀉危險，但係亦都有一啲絲帶。咁呢一度就應該係去嗰個分流角炮台嘅燈塔嗰度嘅。而家時間尚早啦，同埋因為後面都有啲人，咁所以就過嚟探險下啦。要少少爆林，暫時都好似還好。睇下陣間點先。哇，好危險喎呢度，小心唔好跌落去。行多兩步睇下點先。危險 ，touch wood 山泥傾瀉真係 GG 呢個位。見到前面有絲帶。OK， 好啦，過咗。咁見到呢度呢，左手邊其實係都係懸崖邊緣嚟嘅，真係要小心冇碌落去。正所謂肥啲都過唔到啊！咁好彩右手邊呢都有些少植物可以 support 下嘅。好啦，過咗頭先嗰段路，哇，出翻少少光明嘅地方。其實我懷疑係有另外一條路可以行嘅咯。懷疑有呢條樓梯可能係啱啲啊！直情係啦，見到佢哋喺上面。哇！見到前面個沙灘呢，好靚喎，甚至應該靚過長沙。好啦，行快啲先。落多陣樓梯，再過多幾步就去到沙灘咯。好嘢，成功去到呢個冇人嘅沙灘，真係一個冇人嘅沙灘。行到差唔多沙灘尾就要上返去個郊遊徑嗰度嘅，啱啱爭啲 miss 咗分流炮台呢一個牌。如果唔係呢，又會好似喺上下長沙嗰度又要攀山涉水噶啦，相信。頭先確實係用咗一啲時間喺度擔心嗰個行程嘅，咁而家難得有返網絡啦，可以安心少少。咁呢個係上山路段嚟嘅，而家就去緊分流嗰個炮台。原來分流炮台都係法定古蹟嚟嘅，咁佢就大概喺1717年嘅時候已經有啦，咁亦都係同東龍島嘅炮台大致係同期嘅。其實呢個炮台入面呢都有20零間房啦，所以都應該唔算太細嘅。而家一於兜個 round 望一望先。暫時行咗一邊半，見到佢四圍都好似係冇任何窿啦，因為始終呢度係背住個山。咁就陣間向前行，望下前面向住海嗰邊有冇啲咩特別啦。好，暫時都係一座嘢啊。OK， 好啦，行完一個圈就見到有一個門口可以行入去，唔知會唔會見到一啲我唔想見到嘅嘢。OK，nice， 好彩冇啫。咁而家呢個古蹟就地下鋪咗啲磚地啦，然後中間呢都有啲草喺度嘅。跟住而家就會轉去石圈環呢一度，暫時呢路面都有啲絲帶可以跟住啦。另外就係 keep 住睇地圖，呢個就係分流環啦，亦都係法定古蹟嚟嘅。喺呢個叢林嗰度行下，突然之間喺度諗，咦，頭先係咪 miss 咗個分流燈塔呢？咁其實係嘅，去完嗰個石原圍之後，的確係見好似冇路行，跟住就掉翻頭啦，然後就完全唔記得咗分流燈塔呢樣嘢。唔緊要啦，我哋為咗安全起見，繼續向前行噶啦，唔會翻返轉頭。唯獨是將來有機會先再返嚟啦。
瞬間就去到分流西灣，見到前面有幾個人，可能佢哋喺度 camp 完都唔定。所以呢段行山徑都幾得意，因為行下山就有陣時有遮陰啦，有陣時喺個懸崖側邊啦，有陣時又會落返個沙灘，都係呢個路段嘅一部分嚟嘅。如果有需要都可以入去士多買嘢食啦，但係呢間士多就唔係每一日都開嘅。而家就開始踏上分流二澳路，又要開始上斜路。過咗煎魚灣營地之後，又去到沙灘位啦。好似係第一次見到有牌寫住去大澳，仲有5.5公里，個幾鐘，已經有啲悶啦，同埋又收唔到上網，所以又冇歌聽。頭先有啲位呢比較多樹枝啦，比較陰森，所以要小心唔好篤親自己。但係so far個路況整體上都 OK 嘅，有90%時間都係靚路。經歷過斷網之後，終於去到二澳舊村呢一度，距離大澳仲有成60分鐘啊！哇，有排行啊！暫時行咗幾個鐘，經歷過幾次斷網之後，覺得如果你想去一笪地方係得 me myself and I， 有少少風景，跟住唔算特別晒，有啲靚路嘅話，咁就可以嚟嘅。否則我覺得同杯靈雙渡比，呢度真係麻麻地。因為嗰個路況冇乜攀爬，就唔係特別好玩，所以暫時對分流呢條路嗰個評價唔係特別好。一如既往，差唔多去到尾聲嗰陣，就已經冇乜心機再拍嘢。去到呢個位之後呢，如果想上去觀景台嘅話，可以行樓梯上啦；如果唔係呢，就可以繼續靠左呢邊行去大澳。行咗咁耐，終於見到大澳了。呢4個半鐘其實覺得過得好耐，因為中間又經歷過斷網啦，同埋又經歷過好多路段。差唔多有90%時間都係身邊冇人嘅。平時如果淨係冇人都冇乜嘢啊，仲有網絡喺度。但係今次又斷網又冇人，就其實係有啲驚嘅。尤其是平日行呢，都驚中間 touch wood 有咩事冇人知啦，contact 唔到其他人啦。咁好彩呢段路佢嘅上斜幅度唔算太多，而且佢嗰個路況都唔錯嘅，所以喺安全呢一層就可以少呢個擔憂。另外就係基本上有90%時間都只係得一條路一個方向啦，所以都唔需要點樣揾路。如果有埋適當嘅地圖呢，其實就冇乜大問題，因為 GPS 係收到嘅。咁之前都有一啲朋友仔佢哋話我唔好再用 Google 地圖啦，用其他 app 會好啲。咁我而家已經用緊其他 app 噶啦。嗰啲 app 佢哋係有埋路線參考，所以成件事個信心會更加大嘅。咁總括而言，分流呢段路，如果有人一齊行，可以傾下偈，輕輕鬆鬆咁行長途呢，都唔錯嘅。但係如果一個人行，除非你想 me myself and I 啦，否則就唔係特別推薦啦。